歡迎而家收睇我嘅 YouTube 頻道啊 ，Happy。入翻去啦你。屌，咪瘋啦你 ，James， 你個詹士聽啦。我把斧頭有風利㗎。我斧頭真係有風利。我去黑翻啲劍先。箭啊！黑翻啲你好劍先。你去 EXP 翻咪得咯。係啊。去緊咯。快啲去啦咪！快啲同我拉。拉你老闆，你話掉雞蛋啊？掉咯，好驚啊，都掉唔到我。哇！隻雞蛋又兩隻。係㗎，而家淨係好似就係咩啊？而家除咗雙反之外，其他掉唔到。我啲雙反我又未俾雙反地址嚟。唉，返屋企放翻啲戰利品先。狗仔，what the？我唔想打到我隻狗啊！對唔住啊，狗仔，對唔住狗仔。咬佢。睇啲腐肉啊！咬佢，咬佢。呀！我隻狗仔真係乖嘅啫。係我唔撚啊，咬死佢。我隻狗，我哋睇下有幾多隻狗仔歡迎我。你落嚟啊你！落嚟做咩？我唔落嚟，我整一整個箱先。整一整我個身先。你又嚟123啦，有嘢俾你啊！垃圾啊？唔係啊！我放翻啲咩先啦？等我放翻啲垃圾先啦。再等我放翻套唔知點解我得翻嚟嘅裝先啦。你嚟偷翻嚟？唔係，我唔會俾你睇。啊，睇到啦，即係偷翻嚟。唔係，真係唔係儲翻嚟。一定。真係唔係儲翻嚟。我會 check 你條片嘅。喂，點啊？我 cut 咗呢一個部分。你試下。我喺留言度講啦出嚟，跟住我而家其實拍緊片嘅，我聽到晒。其實我都係拍緊片嘅。我係唔會 cut 到佢嘅。我都係唔會 cut 上去嘅。嚟啊！落嚟做咩啫？冇嘢又俾你啊！我執埋啲垃圾去啊，唔該。落嚟啊！俾我執埋啲垃圾去。落嚟啊！俾我執埋啲垃圾去咯。咦，個合成台都係喺度㗎。我得嘅。過嚟啦，係過緊嚟啊，係。落嚟啦！我嚟啊，但唉，以防萬一。或者以防萬一。落嚟123。小狗狗。小狗狗。Come on。落嚟啊！嗷嗷嗷嗷嗷嗷嗷。死唔去喎！搞錯啊！搞死佢！咦？我拎咗機啊！喂，唔好打上去啊！冇啊！唔好打上去啊！你話佢喺度做咩？講我先。做咩？唔要！我隻狗嚟噶。狗仔，我哋走啦，唔好理你呢啲怪叔叔啊！嚟到啦！就想粉魚蝦毛啊！頂你個肺啊！同我玩嘢啊嘛？係啊，吹啊！你永遠上唔到嚟喎！邊個講話永上到嚟啊？我呢搭波上嚟唔俾啊！我呢搭波上嚟啊！你射咯，你射咯，射啊！你射啊！我實等你㗎，射啊！佢射啊！射到，咦？咩嚟㗎？你係咪真係封咗個水啊？你去咗邊啊 Hello， 你隻狗仔都打唔到你嘅，點解？唔知喎，佢追住我又唔打我，博士嚟嘅。點解我班狗唔打你㗎？你打？喂，你企喺度啊！你企喺度啊！好讚，我有一份。拜拜，走佬。
你係狗仔冇血啦喎，佢殺親喎。咁殺咗佢啊！唔該。隻狗咧？唔知喎，係咪傳送咗翻咗我身邊？應該係。但係佢明明有17血。啊？你話佢冇血？你根本就是在騙我。佢殺親啊嘛，我唔知佢係幾血㗎嘛。殺親？你做咩啊？咩啊？明明係你啲箭。我啲箭會着火嘅。真㗎？入嚟啊！我獨隻狗嚟㗎。唔好殺我啲狗！你兩隻狗？誒，唔知道。喂，唔可以殺我啲狗啊嚇！你精精，你同我離開呢家家。咬佢。精精，你同我離開呢個家園。精精，你同我離開呢個家園。同我離開呢個家園啊！呢個家園我㗎嘛，跟住你又破壞我屋企啲嘢。冇破壞就好啦。喂，你殺我啲狗喎！冇殺到。你仲要偷我啲嘢喎！我冇殺到。你仲要偷我啲嘢喎！我冇偷。係咁，你成身鑽石裝係咩嚟㗎？我原本有㗎。你想開咩？你想揾咩啫？你想揾咩啊？揾佢嚟死啊！你係咪撻嘢啊嘛？諗住？我得翻呢一筆女啊嘛。哦，你中意啊？好彩我整個地獄箱。喂，走啦好嘛？攞粒呢粒鑊嚟啊！咩啊？攞2粒呢粒鑊。冇所謂，你話掉幾多嚟眼淚？唔係啊，掉包子啊！我哋有包子，你去地下喺我哋嗰個地方採咪得咯。我去整藥水。整咩藥水啊？你一定係教佢真係好喎。頭先應該係黃昏，應該係日出啊嘛，日出跟住咪變成朝頭早。唔啱，唔啱咩？你睇下你啲箱睇下有啲嘢㗎，我俾咗啲。我整咗啲嘢俾你㗎。其實咧，你間屋咧咁綠油油要做咩咧？係咪諗住起農場啊？不如我幫你起啊！你係咪想住喺豬欄度？我絕對幫你。其實咧，你做咩？我做愛。心蛋糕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做愛心蛋糕。喂，企喺度啊，冇喐。企喺度冇喐。愛心蛋糕。愛心蛋糕，愛心蛋糕。你唔理我？你想做咩而家？做愛心蛋糕。我做愛心蛋糕，係咁，如果我拆咗個合成台咧，你做咩啫？你係咪真係諗住我想你起屋，我間屋啊，起屋啊？你而家終於諗住起屋啊？我真係好感恩啊！我幫你起啊！會啊，好唔好啊？會啊，我想加快你嘅工程進度。會啊，你都唔知我想點起。你教我點起咯。講唔明嘅大嚿啦。係咁，你教我點樣起4碌柱啊、8碌柱啊、16碌柱啊？我把斧頭鋒利5隻扣你一滴血嘅。隻手麻痹咗，手臂啊！你去斟水啊？你早講嘛。你喺度得㗎，得唔得？唔信，我信。你真唔想試啊？我唔想試。不過攤一聲冇嘅。咁就差一些就冇啦。好低啦，成班低 B。
得啦，開啦你。我幫你手，你就喺度話我， Excuse me，我想幫你手啊你。你幫我手，你係拔啲渣攞啲玻璃塊好過啦。玻璃咋？我屋企咪有咯。黐，唔係我玻璃好似俾咗你啦。有咧？有啊，個細嗰條一條行嗰啲箱咧，呢個位啊，呢啲箱咧，我記得有㗎。係啊。啲玻璃咧？石英。咩啊？呢喺沙度啊，沙呢啲，唔係你之前攞走咗好多沙。你要去剪走佢，我睇到啊。冇啊！睇到啦嘛。我冇。邊度冇玻璃啫？明明就有。誒，算啦，唔玩。我幫你整啦，好冇啊？我想幫你整啊！你想做咩啊？其實？翻咗件。其實佢呢個農場呢一個係一個掩飾嚟嘅喎。係啊，又做掩飾二五仔啊！然後佢跟住我第一次行咧，我係爆之喺個農場，但係其實咧，跟住第一場嘅用途咧，唔係農場嚟嘅。係用嚟打飛機嘅。啊。係打 piano 嘅。啊。係打機嘅。啊。係上床嘅。啊。係同人搞機嘅。上床如果係上床我都揾咗啲啦。揾到啲周周啊！唔係啊。賓州啊！唔係啊。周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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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到咧？一定係周周。唔係啊。係邊個先？就會掉腳趾翻。你呢度唔封啊？你呢度？你呢度唔封啊？西門㗎。我幫你封啊！呀！我幫你封道門啊！呀！我去屋企攞翻道門。呀！啊，橡木門。去環門啊！咩環門啊？環木門啊！環木嗰隻啊！華木啊嘛，華木嗰隻我都有啊。你一去用環咩？環木門嗰啲啊！邊度咧？哎呀，唔夠玻璃樽仔我就84。我攞俾你啊！我通常好中意咧，咩送攞俾人攞嘢嗰陣時咧，打佢一下。咦，個農田幾靚咯喎！係時候應該鑿翻啲農田啊！鑿翻啲農田，都係鑿翻農田一鑿㗎。有㗎，有㗎，咩今日住咯嘛？但係你想起陣屋咩？起陣先。等一陣我同阿婆講話，遲咗少少時間。佢入飯啊！唔係啊，我話我哋去咗咩啊？後尾落嚟冇位，我哋去咗梨木樹，跟住搭車咧，點知咧又冇車，跟住再搭翻嚟咁樣話。等車等 N 喎。係啊，等 N 我等成1個粒鐘。幾多粒鐘啊？有。好喎，等咗成2粒鐘，跟住。個鐘一飯。啊，幾好。妖，哎呀，今集有時間到啦，係咁好啦，拜拜。